最近有一套電影尋秦記啊，咁由呢個古天樂去拍呢套電影嘅。而家咧你大家有發現到就係有啲商場例如啲七仔啊、OK 啊嗰啲地方咧，就有嗰個尋秦記呢個金大志嘅尋秦記嘅抽卡咁樣嘢啦。咁我琴日就去咗 OK 同七仔，竟然冇喎。今次我去咗 Donkey 買，終於有啦，所以我一口氣買咗5個，咁我就首先就拆咗第一包先，因為我係其餘嗰啲我自己拆，所以我今次就拆咗一包先，所以我就咁我就揀啦。好呢個，希望中古天樂，我想要古天樂。呢個石頭張續聰，佢都普通類似書籤嘅嘢嚟嘅。OK，咁我今次抽得咁多先。如果你哋鍾意條片嘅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我考完試就會真係去睇尋秦記啦，同埋你哋想要嘅話，可以去呢啲其他七仔啊、OK 啊、同埋 Donkey 啊，Donkey 好多，所以買啦，同埋佢呢個咧就係佢係10 pack 嘅10 pack，所以係咁樣咯，10個 pack， 我唔知點樣啦，佢係10個 pack 咁樣咯，所以我就今次拍到嚟咁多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ubscribe，多謝大家。